你見到呢個鍋咧，你就唔係當佢70幾蚊咁食，你係當佢幾百蚊咁樣食嘅。Hello， 歡迎翻到有啲啲頻道啦，又係我夫，有兩個選擇，一咧就係食呢間新鮮豬雜，佢個賣點係新鮮兩個字。另一個選擇咧就係喺前邊嘅，咁就食豬腸粉。嗰啲叫拉腸啊，我哋睇睇先啦，睇下會唔會去食。會咧就拍俾大家睇啦。佢係咁樣嗌嘅，但係就變咗食火鍋咯。我上次嚟食過一次咧，你要小心啲喎，佢唔會解釋得太多，所以咧你行遠啲，你望清楚你想嗌咩先啊。佢每樣咧，你一指落去咧，佢就可以即刻劏噶啦。係啊，佢有生腸，有粉腸，有豬腰、豬肝、豬心、豬。總之我就係話點樣要最少啊？我怎麼點啊？其實你就按斤稱的，統一價錢。最少可以點多少？最少啊？對，我們半斤起點的。每一樣要半斤嗎？不是，就半斤起點嘛，差不多一個人的量半斤左右。哦，所以每一樣可以要一點，這樣子可以，就湊起來半斤。對。哦，那這樣子可以。我們一共要半斤。然後呢，我們想選這4個可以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那你就分他一點點我就可以。其實4塊錢。係呢啲嚟嘅，跟住咧佢就喺呢度咁樣切開佢，洗啦，佢喺度洗啦。呢個。佢就會洗乾淨，佢就會清好咗喺呢度，跟住就會拎嚟煮啊，翻嚟就由嚟呢度食啦。看下人哋食幾多嘢，就咁樣煮滾個粥底，個粥底係唔使選噶。咁佢呢度咧有講話，係咩？咁樣5蚊嘅條股費，我俾咗我10蚊，佢嗰個網狀咧，原來收咗你64蚊，股費就你由5蚊。咁但係佢呢度咧就係咁樣煮嘅，3分鐘食粥，但係呢度咁樣醃咗嘅，咁呢個粥咧就咁樣落去啦，而家都幾多噶，其實自己一個人食咧係絕對食唔晒成口粥。呢度咧70幾蚊咧。就算我當你收到2位住費咧，其實70幾蚊咁樣食一碗粥，抵過喺香港食嗰啲生滾粥啊！要煮多久啊？煮2到3分鐘就可以吃了哦。對，就呢個炒好啊！即係仲有其他嘢食嘅。係啊，可以嗌。佢有嗰啲咩炸雲吞嗰啲樓呢個小吃就要掃碼。我睇緊。即係其實咧，你唔食粥咧，全部都可以，全部都係嗰啲豬雜咧，都係有炒嘅。係啊，你中意食豬內臟咧，可以搭麵啊。有爆炒豬舌啦，爆炒腰花啦，鐵板大塊豬雜啦，香脆嘅腸啦，豬紅炒韭菜。好啦，我哋要開劇啦。嗱，呢個係有4樣嘢嘅，有啲咩咧？有一個叫做豬生腸，有豬心、豬雪花肉，同埋豬腰好嘅。真咧，你個粥底火鍋就係呢種啦，你可以嗌其他嘢噶。所以佢叫你出去攞呢個油碟，係就係睇下你會唔會加其他咩生蠔啊嗰啲，可能都可以。個粥係好夠味，係啊，好鮮味。嗱，食晒啦，而家冇晒肉噶啦，已經俾我哋撩開。堅持唔食啊！但係呢啖粥你睇下幾面。唔係，佢唔止係麵啊，佢仲係好鮮啊。係啊，好有肉味嘅，好正嘅呢啖粥。但係我哋堅持唔食，因為如果再食埋又食唔到個腸粉。但呢個真係好正。呢間嘢74蚊多少少，2個人食到你飽晒。一兜喎。係啊，一兜。呢度喎，咁樣煮3分鐘喎。係抵玩嘅。真係你見到呢個鍋咧，你就唔係當佢70幾蚊咁食，你係當佢幾百蚊咁樣食嘅。但係佢收你70幾蚊。你打火鍋咁，你唔好以為佢收你70幾蚊，俾嗰啲豬雜你好似切嚟切去唔係好多，喂食下都其實夠2個人食，絕對夠2個人食。佢話1個人食喎，其實我聽呢兜又覺得咧細食啲咧，或者好似我哋咁要食其他嘢咧，其實我3、4個人食都得。我哋香港人食粥咧，可能不嬲個粥都係冇咁多料嘅，唔會話麵包。咁我唔知佢哋呢個人食粥係咪好多料啦，我唔知道，所以不嬲都覺得呢個份量就係1個人食咯，或者2個人食咯。係啊。但我哋覺得哇好多料喎，即係不滿都冇咁呢一個都係有料喎。譬如嗰3、4碗嚟嘅，點會唔夠食咧？好，咁啊呢間嘢推薦嚟食啊，但係咧就未必一定要嚟珠海食，因為我印象中間嘢
深圳都有，係係啊，連鎖嘅。咁啊，你哋邊度方便食邊間咯？價錢都係差唔多。咁啊，記得地點就同分我哋頻道有啲乜問題咧，就留言咗我哋，下次再見。再見啦。